應該平時1到5冇乜人嘅，一到星期日，哇！好似一定要撈滿啲汁，同食炒牛河有另外一種風味嘅，咁多人嚇，要等50幾張台。各位大家早晨，我所在位置屋企嘅地鐵站，今日咧又係坐11號線嘅一日啦，咁啊嚟感受一下11號線去雲台花園係點嘅，去嗰度飲茶，應該去沙河粉村飲茶。今日去雲台花園，係啊，呢幾集都係講11號線，應該係嗱，我哋喺淘金去到歐莊、沙河、雲台花園，冇理由去中山八再轉翻嚟嘅。呢度就未開。係最衰呢度未開，開咗嘅就呢度。係沙河轉過去雲台花園。如果你係其他站嘅，咁你咁咪嚟到度，或者咁樣。反正嚟呢度。咁我哋嚟雲台花園飲茶。白雲山腳啦。以前呢個地方係好難去嘅，冇地鐵嘅。係啊。你去完呢度，你可以去麓湖行下。坐到去歐莊再轉去沙河再轉去，哇，都幾複雜。不過其實幾個站，沙河站呢個11號線，我哋要換乘咯，好多人喎呢度。其實細個係經常會嚟沙河嘅，大咗就少好多。咁大家對沙河最大嘅認識好明顯嘅係沙河粉啊，或者咧會簡稱河粉啊。今日咧我哋飲茶嘅地方咧就沙河粉村，佢嗰度係河粉係手工做嘅。我認為咧，雖然佢係有點兒商業化，但我認為咧，佢哋集團旗下嗰啲河粉都係好好食嘅。佢係好薄同埋透明，我睇上去係好似嗰啲優粉，即係唔靚嗰啲粉咁啊！但係食起身完全就另外一個境界㗎啦。樣嚟到依家咧，沙河另外一個最大嘅產業就係服裝批發咯。11號線嗰度落，又或者嗰度落，嗰度係行樓梯嘅，呢度啊手扶梯，冇理由唔手扶梯嘅。好大嘅個站廳，11號線啲站廳特別大嘅。到咧呢度附近啲廣告咧又唔同晒㗎喎。譬如好似呢啲咁咧，佢係賣衫嘅。咁如果去到翻去黃沙咧，就餐廳咯，咁嘅咯，好有趣嘅。上又落，又上又落，怪唔得呢條11號線整咁耐啦。我哋去過呢幾個站咧，全部都係好深嘅。好似呢種咁長嘅電梯咧，起碼2條啊，甚至以上都有嘅。中山8又係咁啦。甚至乎咧去到彩虹橋即係西環路都係咁。喺度坐2個站就去到大金鐘路，不過有人話咧嗰度唔係大金鐘路。你呢度都好似有咩嘅喎？有門口嘅喎。好似有，不過唔好喺嗰度上。呢度啊。同埋中醫藥大學咯。有一個好古老嘅將軍墳嗰度。係啊。中醫藥大學其實就係三元里嗰邊吧，應該係。站有一個分界線。另外一邊就過天河，一邊就過去白雲區。你坐錯咗對面咁，你兜啦。咁你兜一個圈啊，梗係唔會咁蠢啦。多人嚟行白雲山咁喎，睇嚟幾誇張，好似去到北京路站咁啊，差唔多嘅嗰種感覺。係咯，仲諗住上去食嘢啊，難啲喎嚇，去到再講啦。應該平時1到5冇乜人嘅，一到星期日，哇！好似北京路咯，係啊，北京路差唔多就係咁噶啦。因為北京路細個站，我哋都好少嚟呢邊。唉，幾多年未嚟過啦。而家方便咗，咪個個都方便噶嘛，到而家。方便全世界方便。好深入咁喎，好多人都係為咗去白雲山。而家呢個時間10:38應該唔喺餐廳啦吧？我哋咧就反其道而行，難講係嘛？咁都係廣州人咁中意食，有道理嘅。成玩啊！係啊，仲有大塊金牌咁喎，對面應該係啲公司組織活動啦。雲台花園白雲索道。
白雲山索道就係呢個方向過去啦。嗱，嗰度仲有一個出口。哦，嗰邊仲有一個出口。梗係唔過人行天橋，直接過嚟呢邊㗎啦。好多人啊，好似行花街咁啊！我哋都試過一次喺呢度坐巴士嚟，跟住見到人哋停晒車喺度，最尾就係罰單咯。警察先生開始處理啦，仲有礦泉水賣添，自己有啲水果賣啦、馬蹄啦。人行路啊比較窄咯，因為呢條路都因為近山啊，可能佢冇辦法再開闊到嘅。平時揸車咧，呢條路啊幾好揸嘅嚇，但係唔會成日開車嚟呢度。估我冇記錯嘅咧，我哋要食嘢嘅地方咧，就喺雲台花園呢度嘅。希望冇記錯啦。因為其實都平時開車經過見到，但係嚟自呢個餐廳咧就一次都未嘅。應該係呢個位置吧？應該係呢度嘅，因為叫沙河粉村啊嘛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地鐵站咧，C2出口過嚟咯，但係有冇位就難講啦。冇位機會非常之大啊！上去攞位先啦。不過佢哋個餐廳亦都係非常之大，好多呢啲公司搞活動㗎，其實咧，我以前喺國企做都係咁嘅，厭倦了這種生活，所以咧先至唔同佢哋一齊玩。啲有位喎，又唔係完全冇位喎，有位喎。嗱咧就係呢個都係位嚟㗎啦，就大廳，哇，好舒服咁喎。唔想坐外邊，想坐裏邊，呢度有冇位咧？睇下啫，嗰度好似有一張，但唔知可唔可以俾坐2個人。呢度咧河粉係一定要食嘅。咁啊，雲台花園是什麼咧？就係白雲山腳下邊嘅一個花園嚟嘅。咁以往未開通地鐵嘅時候咧，都有人睇，但係就肯定係冇而家咁爆棚咁熱鬧。係呢度咧景區，所以咧沙河粉村呢個餐廳啊，價錢就唔係話以平價嚟取勝。佢仲要收取少量手續費，但係各方面都做得好足。譬如話工作人員姐姐啊，唔會話叫極都唔嚟啊，或者啲地方好污糟啊，有人食煙仔冇嘅啊。所以你望住咁樣嘅靚景咯，都幾舒服㗎。你今日算比較幸運嘅就係嚟到嘅時間係早茶時段又過咗午市又未到，因為而家11點都未夠幾好。食河粉係嘛？食河粉啊，好啊，食粥啊，又嚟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。首先咧，佢哋呢度咧，營業時間係咁樣嘅。咁啊，茶位係10蚊一位。然之後咧，節假日咧仲要加10% 服務費嘅嚇。呢個係人哋明碼實價寫得清清楚楚嘅。呢度咧就有好多好有特色嘅美食，首選一定係河粉。瑤柱桂花炒5色河粉，呢個可以試下。不過今日咧，我哋特別啲，開平狗仔鵝撈河粉就講多9000幾次啊！狗仔我唔係狗啊，真係唔識嘅，唔好以為我哋食狗肉啊，不可能的。開平狗仔鵝，狗仔係修飾到我字嘅 ，OK？ 開平係地名，咁啊大家明啦嚇，即係嚟自開平的，好像狗仔的鵝 ，OK？ 魚線沙河粉。哇！我唔係好中意食魚線，欖菜肉碎炒河粉呢個都好食嘅，滑雞蒸都有添咁下邊仲有好多黑松露啊、紫蘇牛柳啊，咁啊邊度食㗎？河粉係一定要食㗎嚇！11點之後飯市供應 ，OK？ 咁啊記住啊，所以點解我哋今日咁晏嚟有原因嘅。之外仲有一啲菜式啦，都係幾有特色嘅，有圖片咯，因為都多多少少做下遊客生意啊嘛，呢啲就不讀啦啊，大家睇下就得啦。盤菜啦，368一位，
咁啊，我哋咧就主力就係食翻啲點心。咁啊，除此之外咧，仲有炒牛河嘅嚇，炒牛河都有嘅。咁又或者燒鵝啦，燒鵝98蚊一例，呢啲都係飯市供應。呢度咧應該就係點心供應啦。金筍流沙包，金筍啫，紅蘿蔔汁啦，大點要一個包。手工薩琪瑪又有啦，和牛撻又有啦，仲有呢個如果趕唔切，午市早茶嚟食咧，就試下呢個啦。牛腩沙河粉好食嘅。仲有叫咗煲粥、蟲草菌雞粥。另外仲有我哋實在食唔落啊嚇，呢個好啊，一桶啊！個餐廳咧係耀華集團，耀華集團啊，風風雨雨經歷過好多嘅，始終都屹立不倒，即係就係靠品質嚟夠取勝啦。竹城都好似係耀華集團嘅，如果我冇記錯，因為嗰個，所以嗰個豆腐花啊嘛，一模一樣嘅。雞粥又係。係啦。係包括啲粉都係，啲粉喺耀華集團。我哋上次去竹城咧，即係係食沙河粉嘅。越秀公園嗰度又係沙河粉出名嘅。咁大家如果唔想咁遠嚟到呢度咧，去竹城都可以。咁佢哋都開過好多鋪啊，關過好多鋪啊，包括喺據說啊，我哋今日都想證實一下㗎，睇下證唔證實到啊。喺白雲山上邊咧，嗰啲餐廳咧得翻。佢哋都冇賣啊！就係得翻呢個集團旗下一間分店，其他全部關晒。仲有一個桂花園關好似仲有一間嘅。咩例？唔記得啦嚇，落單先啦。而家咧已經係11:19，咁啊我哋啲嘢食就差唔多到，哇！再遲少少就咁樣嘅咯。不過睇嚟真係好彩嘅嚇，呢度要等幾耐？睇咁樣等我老婆一定話走嘅。呢度仲有寫住沙河粉嘅來歷咯。咁啊，其實就喺呢度附近嘅沙河鎮，呢度都夠闊落嘅，燈火通明咁，就唔會話有一種翻到西關嗰啲老茶客先至喜歡嗰啲感覺咯。咁啊當然啦，呢度咧其實都係廣州人都多嘅，咁啊廣州人先到捐窿捐罅揾嘢食噶嘛。呢度係坐得舒服啲，個價錢亦都貴翻少少咯，1分錢1分貨。太早嚟我哋唔得，啱好你唔好揀係食飯時間嚟，食飯時間嚟冇位。第二個就係狗仔鵝撈河粉，必須要講下個河粉嘅，佢係咪特別薄嘅？阿師傅喺嗰度手工做嘅，哇！邊有啲醬汁，上邊咧就鵝肉，咪撈咯。咁啊，我唔食呢個住，再撈。係陣間先嚇，先食咗呢個包先。因為手已經清潔過啦，可以用手啊。蒸得都可以喎，蒸得可以咧。佢包咧下邊呢度咧唔會糊晒嘅。咁啊，再嚟搣開佢，哇！流沙包，流沙。呢啲係用朱古力醬做啊？呢個係咪㗎？呢個使唔使用朱古力醬做嘅？都優雅咧，咁梗係用筷子啊。但係如果食得過癮咧，就係要攞手，但係用手咧，你一定睇住裏邊咧爆汁嗰種感覺，哇，好過癮啊！至於佢咧就喺度撈粉，鵝肉咯，薑鵝肉，黑乜喎？我食過一次，食過一次啊！開平安就係嚟講就係鵝汁撈河粉，好似燒鵝公村都係佢哋集團㗎係嘛？好似係嘅，我記得我唔係好肯定啊，唔確定啊。佢集團都幾大啊，做得。好似專食鵝嘅喎。係啊，鵝同埋河粉咯。鵝同河粉喎。好似皇宮村都有河粉㗎。有係啊。咁啊，我哋屋企樓下咧，以前啊都有佢哋一間分店，不過後尾冇做。咁而家就變咗3冇配送點咯。同埋咧，通常佢做咧係做啲大嘅店。色嘅。好，我就個老婆食啊。我食粉。啲汁喺下邊嚟嘅，呢啲係鵝肉咯，一定要撈滿啲汁。同食炒牛河有另外一種
風味啊！飲啖茶咁啊，食個包，跟住食河粉，望住咁嘅風景幾好啊！今日人多啲啊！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啲時間咧就得好啊，行咗嚟都好嘅，行咗嚟就唔使驚要等位咯。好滑啊啲粉，好滑好滑。喺廣州咧，我認為啊，食河粉咧最好咧就真係莫過於佢哋集團。根據資料顯示，我係未見過嘅。傳統嘅河粉做法就係咁嘅，咁啊磨咗啲米漿啊。點解一定係要白雲山腳咧？呢度啲水特別好，咁啊水特別好咧，就嗰啲河粉做出嚟咧特別滑。咁特別滑咧，咁佢會擺喺個燒機上邊，咁啊等佢乾咗掛起身之後咧，成咗型啦，咁啊切咯。所以咧呢啲河粉手工河粉咧，佢個闊度咧就會唔一樣嘅。每片河粉都係手工咁樣慢慢切出嚟嘅咯，好滑㗎。我哋外邊市區食嘅有時啲河粉咧，佢哋係會有用好多菜油嘅，呢度都有，但係咧嗰種味道係冇咁濃烈嘅。再加少少葱。因為咁多人排隊唔嗌，因為個個都未走啊嘛，而家啱上錯11點幾，點等啫？好在啊，再遲多半個鐘頭唔使嚟，15分鐘。接嚟試就鵝肉啦，呢個太大啦，太大啦，呢嚿啦，啲鵝肉係黑麻麻喎，食過一次係。好爽，撈埋呢啲啊，仲正。如果我好腍，一咬落去就會咬得開嘅。佢啲落嗰啲味料又唔係好多，冚住啲粉味又唔會好好。市場買係買唔到呢種嘅，手工做嘅係啊。因為手工做嘅原因咧，呢度上菜係慢啲嘅，咁啊慢慢等冇所謂。黑蚊蚊狗仔鵝，開平啊台山嗰邊。開平美食。狗仔鵝。繼續應該食得晒嘅今日，仲有煲粥，哇！有啲粉幾吸引。咁啊嚟呢度陪屋企飲下茶，屋企人飲下茶。平時咧啲叔叔阿姨咧就要揾啲就腳啲嘅。到節假日啦，同啲孫仔啊飲茶啊咁咧，就飲完茶行下山，就會係啊行下山就會嚟啲稍為好少少嘅，即係放鬆啲嘅。平時咧你叫啲叔叔阿姨咧專程坐地鐵嚟咧，佢又未必會制嘅喎。係啊，秋涼都仲好啲，夏天咧我而家開通咗地鐵係會好啲嘅。所以咧先頭我哋喺度講緊啊，而家有個詞叫 City Walk 啊嘛，即係喺個城市裏邊遊玩。城市就係景區，廣州係好適合做呢一樣，因為佢城市係比較集中，就係呢一個地方。之外地鐵又好方便，而家開埋呢個環迴線就更方便。又要有歷史景點。歷史景點又喺一個城市裏邊，啲屋就已經好有歷史嘅。有新又要有舊。有美食一定要。嗱，譬如廈門咁。個交通就冇廣州咁方便。要打車好多時都要，地鐵唔多。廣州咧就算你唔坐公共交通工具行，都唔係唔得嚇。同深圳啊？深圳冇可能嘅。唔係啊，深圳大部分都係商場。係啦。好深嘅城市。咁啊，商場個個都一鬼樣嘅。雞粥啊！佢所以個顏色就係咁樣嘅。佢有冇豬雜嘅？好似呢度雞，好似冇豬雜。係啊，唔見有豬雜。蟲草花雞粥，哇！嚟啦，你啊，畢啲粥嚟食下雞粥，廣州人最中意啦。哇！呢度可以食到幾多碗？早知要煲細嘅，冇所謂啦。冇所謂。食到我食到。我細個係唔中意食雞粥嘅，後尾大個咗就中意。喺小學嘅時候啊，愛上咗係嗰啲雞肉好好味，
粥都係好鮮。咁啊，其實好多年我未食過咁靚嘅雞粥，斬到啲雞肉好碎啊！當時呢個接近嗰種狀態啦。咁到最接近咧就喺清遠食過雞粥，好接近。呢度都唔差啊！陽山嗰啲雞好食。係陽山雞好食。上次嗰個陽山雞去到陽山食喎要。非常好，試下啲粥。咁咧，如果佢有雞肉咧，又可以咁樣夾起身試下啲味先。鍋粥啊，可能我老婆話咧，嗰啲米好似燶咗咁樣炒過，又唔係燶，可能係砂鍋粥嘅原因。煮呢個粥嗰個器皿嚟咩？成鑊上啊嘛，佢個雞好滑嘅。試下啲粥，係真係有一種炒過嗰種感覺，啲米。我哋唔知啊，反正就係令到佢咁。同平時食嘅同平時出去咧攞嗰啲金屬嗰啲烹啊，煮嗰啲生滾粥有少少唔同。仲有一啲蟲草花，唔知大家知唔知蟲草花係邊度嘅產物咧？嚟自邊個地方咧？蟲草花咧就嚟自邊度咧？就嚟自新會嘅，最靚就喺新會嘅。咁咧，我哋會見到個名啊，叫江州蟲草花。江係邊個江？山江個江，冇咗個山字嗰個字。江州，江州係邊度咧？就係新會啦。咁咧，蟲草花咧就係嚟自嗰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其實同蟲草係冇乜聯繫嘅嚇，係個名係就係咁起嘅啫，係啲菌類嚟嘅啫。考飽最終埋單，106蚊有找。咁啊，食得都開心嘅，有咁嘅環境。嗱，加收咗10%啊，唔加收145咯。茶位就10蚊位，都合理嘅咯。太誇張，咁多人嚇，要等50幾張台，即係我唔等啦嚇。我仲有得打包走咯，我都幾多人買㗎。咁佢哋係煮好嗰啲咧，然之後放落袋拎走嘅。早前咧有觀眾啊留言啊話廣州係咪好多預製菜？係，不過我同大家講下乜嘢叫預製菜。預製菜嘅意思咧，即是話咧，佢將所有嘅原材料咧分開咗，芒果歸芒果，西米歸西米，仲有啲咩配料啊？總之係每樣配料攞個袋裝住嘅。咁然之後咧個客人點啦，咁啊拆開個包裝袋等佢，先後嗰啲唔算預製菜，佢就煮好咗之後包落個袋，俾你乾淨咁帶翻屋企嘅。佢可以唔等落個袋嘅嚇。咁同我哋平時食剩攞個透明嘅膠紙袋裝起咧，冇任何分別嘅嚇。咁大家要記住啊，乜嘢預製同埋乜嘢唔係預製，唔係開口埋口就預製。雖然我哋好討厭預製，咁但係點樣避免預製咧？嗱，譬如好似先頭咁，我哋食嗰個粥就唔會係預製嘅，預製傻㗎，係咪先？個包嘅預製機會就好大啦。咁包唔預製，唔通現場包俾你咩？你食啊，等幾耐啊？個粉就唔會預製，因為睇住阿師傅喺邊整嘅，點會預製咧？係咪？我就都唔算叫預製嘅，因為佢唔會可能喺好遠嘅地方劏好隻鵝，跟住要用急凍雪藏運到嚟呢度啊嘛，唔會嘅，食得出噶嘛嚇，食唔出嘅人先至會講預製嘅。仲有呢個盤滿缽滿，其實佢係同一家嘅嚇。咁小朋友玩得特別開心，哇！係12點18分，食中午飯嘅好時候，等50幾張台喎。真係，但真好食嘅喎，又真好食嘅。有坐地鐵嘅嚟嘅，有揸車嚟，但係揸車嚟唔係一個明智嘅決定嚟嘅。呢度揾個停車位咧好痛苦，不過咧餐廳都有提供停車位嘅喎。食飯嘅話，如果仲有位啊嚇，食飯嘅話咧免2小時，然之後再超過2小時咧就再俾10蚊1個鐘，其實都好合理嘅呢個價錢。小遺憾就係佢個停車場唔係好大喎。到最後始終餐廳都係冇位，咁點辦咧？佢哋呢度咧仲有個快餐嘅地方㗎嚇，呢度就係呢度啦。咁你裏邊叫個炒河粉都得嘅，咁大家冇先頭嗰度坐得咁舒服啦，就係呢度啦，冇錯。
但係都係好多人喎。之後咧就雲台花園啊，嗱嚟到呢度咧兩個選項，第一個直接上白雲山，第二咧雲台花園，我哋應該唔會上雲台花園噶啦，因為據我所知好似要買飛嘅係嘛？影畢業相，哦，即係反正就係啱啱初中畢業，所以你話幾耐？我初中畢業。30年前啦。係啊，即係嗰時畢業旅遊咯，叫做。係嗱，嗰度有寫價錢㗎啦，其實唔貴啊，5蚊一位嘅啫。而家5蚊。嗱，嗰度寫住嘅係嘛？半票5蚊，睇錯，8折票係8蚊，即係原價係10蚊。咁佢係長期都係8折嘅嚇，同埋唔理你係嚟自哪裏都冇係啦，比白雲山貴少。白雲山就5蚊啊，好似係。呢度10蚊。呢度10蚊，原價講緊係。咁啊，都係8折㗎啦，全部都係。市政嘅公園，但係佢又唔可以全免費，咁點辦咧？就打少少折頭咁樣咯。諗下廣州啲景點都係收你5蚊雞。呢度咧係唔可以帶火機上去嘅喎，係啊，好有趣啊！喺嗰度就要擺低你個火機。如果要上白雲山咁點辦咧？就係呢度有個白雲索道，咁啊即係當然要另外付費啦。我哋睇下先。以我咁畏高，未必夠膽上嘅。雲山索道咧，即係除咗講食嘢咁以外咧，應該嚟白雲山係消費最高嘅一個項目嚟㗎啦。咁當然你可以唔坐㗎嚇，但係坐咧就直上山頂，好過癮嘅。今日係咩價錢咧？睇下先。呢度仲可以咁樣嘅數碼購票，下邊呢度咧就係咁啊索道。然之後上山25蚊位，落山20蚊一位。單程啊嚇25咯，網上購票當然你仲可以現場買票嘅，就嚟喺度買咯。睇個老婆想唔想上啊？我就想上，不過我怕高，就係咁簡單。如果上去要行落嚟咯，上唔上啊？25蚊。係行翻落嚟喎要。上就係啊。因為行一半咧就走去。去唔去沙河？係啊，沙河到時再算。就好大㗎嚇，包括黃婆洞水庫啦，同埋呢個雲溪植物園係新開嘅。摩雲路門崗就係個老婆先頭講話啊，嗰個好舊個門嗰個咧，將軍墳嗰度啊。咁咧，如果係坐索道咧，就係一路經過呢度啊。老婆都記錯咗，將軍墳喺呢邊，唔係呢度，呢度先係將軍墳。就嚟到明春谷。OK， 咁啊同摩星嶺咧仲係一段距離嘅，咁啊上唔上好咧？換門飛㗎嘛，係啊，鑑於我畏高症都比較嚴重，都係好嘅。上到仲要行翻落嚟，行下白雲山算啦。都行到落嚟啊！嗱，我哋決定咁樣，量力而行。唔係你哋嚟啦。就行到想翻轉頭就翻轉頭。未嚟過的觀眾咧，就可以坐下纜車，係非常之好嘅體驗嚟嘅。懶啊！係，我哋咧就懶，我哋經常嚟，唔係懶，佢咧就嚟到懶。嚟到懶啊！日日喺白雲山飲茶。佢以前就係咁噶啦，當時仲有飲茶嘅時候。個星期去白雲山飲茶。上去玩啤鋤大碟，同佢啲表妹啊嗰啲咯，啲老友。咁啊，今日我哋就當食飽飯行下，咁啊算啦嚇。真係有好多門嘅，呢度係其中一個。呢度咧正門，另外一個咧喺外語學院有一個門。西門誒年紀大去嗰邊。就西門係嘛？係。哦。年紀大行嗰邊啊，呢個好斜㗎。呢個好斜。但係依度上摩星嶺係最快。最快上摩星嶺就斜啲。就斜啲，西門係最好行嘅。係，但係咧呢度係最近地鐵站。係啦。所以而家嘅人又有咁多。係啦。同埋呢度咧，下邊又有餐廳，我哋行一行，先頭食嗰啲消化咗，咁啊擰翻轉頭嘅啦。嗰陣都好多人嘅，因為疫情啊嘛，大家都知嘅啦。呢啲戶外的活動咧就好受歡迎嘅。而家就都疫情未減啊嚇。一路行咧就可以見到嗰啲纜車，嗱穿過啦，嗰啲纜車啊就喺嗰度經過咯。坐纜車啦，即係特別係長者啊嗰啲除非你成日行山咯，如果唔係啊，強烈建議坐纜車。我都唔想行先，行下啦，消化下啦。消化下啦。
係咯，我哋應該行對面啊。好似行花街咁樣。其實佢人行冇分往上定往下嘅啫。呢個坐纜車，咁佢纜車有可能會同其他客人坐埋同一架車嘅。坐纜車喎，去到嗰度。哦，嗱，咁啊一路上啦，嘿，睇見都已經驚啦，哇！我唔驚。哇，唔得！今日天氣又好，又開咗地鐵，雖然係秋天冬天，但係又唔凍，有熱頭，咁啊特別多人咯。白雲山係隨時嚟都係，白雲山隨時，即使夏天都唔會太辛苦。除非好大風。冬天好凍就唔好嚟啦。嗰啲日子。3、5、7日啦，都有嘅。有啲小食賣下咁咯，我呢度就係新開嗰個植物園啊，咁應該都係要另外付費嘅，冇錯啦。快速通道啊嘛，嗰度數碼俾錢，植物園呢度啊，新開嘅，嗰度有售票處，跟住上邊咧就係纜車咯，就喺你頭頂經過。至於呢度嘅價錢係咁嘅，20蚊一位啊。喂，我哋佢仲有講解喎，呢度木棉道入口，每個地方都有講解。雨林蘭花咁啊，如果中意睇花草樹木嘅，中意欣賞咁啊，可以抽時間過嚟呢度咯。梗係唔去植物園啦，除非你好中意咯。你係好中意睇花，好有研究。好遠翻到嚟嘅咁咪過去影張相咪係咯，幾靚。呢度有寫啊，20蚊一日，仲要係特惠價嚟㗎啦，已經係。邊咧嗰個咧就係高速公路嚟嘅，我哋有偶爾都會揸車經過下㗎。呢個係咩高速？唔記得個名啦，開到好高㗎嘛，賣特產茶葉蛋。係啊，差唔多嗰啲。哦。好啦，嗰度仲有寫住話直行200米，雲山天地2樓又有餐廳咁喎。我好少喺呢邊上嚟，唔知。楊延記即係順德菜，撈魚皮嗰啲啊，呢個啊。我覺得可以喎。都有啊，原來。咧冇咁斜啊。哦，呢邊係斜啲。仲有咧，西門有水庫啊。哦。呢個門口咧冇咁舒服嘅行得，斜到鬼咁樣。呢度最好係坐纜車。哦，呢度已經覺攰啦，早知坐纜車啦。真係啊，後悔啊！係。纜車好計過。不如我哋行翻轉頭坐纜車啦，啲人唔係。再嚟，唔好理佢，行埋呢度先。雲山天地就係我先頭講話咧，有餐廳嗰度啊，楊延記。係啊，呢度睇下啦。哦，呢度又有點都得，有麥當勞，仲有星巴克添。喺呢度。睇車啊，係車位滿滿。呢度星巴克點都得。哇！呢度好喎。幾好喎，幾舒服喎，行下。你行完。係可以揸車上白雲山嘅，不過係夜晚8點到朝頭早6點車先至可以上去嘅。咁啊，節假日都唔得。哦，嚟呢度行下，順德菜又有辣麵，又有咖啡店。小朋友仲喺度喊添，又有奶茶店，甚至乎體育用品店都有添。下邊仲有嘢玩添喎，小朋友開心啊！上邊又有點都得，似一個商場咁，嗰啲商場唔係好行，就唔會好似老婆所講嗰啲咁千篇一律。呢個遊樂天地係78蚊一次，嗰邊呢個係玩咩啊？哦，夾公仔啊！哦，玩恐龍啊！呢個係 AI 啦。哦，仲有阿婆牛雜添。商場就肯定冇話，又賣下好多奶茶嗰啲嘢都有咯，叫做有啲餐廳咁咯，以餐廳為主啊。眼望晒係咁多啦，仲有湖南菜添，點都得。
係啦，要坐到出嚟門口，仲未夠誇張啊！嗰邊都係點都得，成層都係點都得，嗰度仲叫緊號啊！我哋啊，佢點解咁細個門面咧？點都得，冇理由㗎。原來唔係。即係如果其實點都得都可以嘅。係啊，未係講到咁樣。沙河粉村你嚟點都得啦。最緊要食嘢就一分錢一分貨。因為嗰度都我哋餐都100、150蚊、160蚊。159啊。都係食嗰啲嘢。係啊，幾多人點都得。12點都算係咁嘅啦，都有1、2個位，哇，一樣係咁排隊喎，哇！環境可唔可以啊？你望住座山可以啊，新裝修㗎可以啊，手信賣添，哇！終於等到位。嗰啲咩食下豆腐花嗰啲。嗱咁嘅，我翻譯下老婆講咩啊？白雲山有好多門嘅，我哋今日嚟南門亦都叫正門啦。咁呢度咧就沙河粉村啊，同埋呢個商場啦嚇，就有餐廳有嘢食供應嘅。即係你只能夠喺山腳食。係啦，山頂係已經冇餐廳，得翻一間，就係竹城。有一間竹城，仲有一間萬慶良嗰間。啊，係冇錯。萬慶良嗰度啊，叫咩名啊？唔記得啦。唔記得啦，我未去過。係，咪就剩翻得呢兩間啫。所以有得揀嘅話，即係你唔想行到半路好肚餓噶嘛，盡量喺山腳食。咁啊，山腳幾個地方咧都越嚟越多餐廳，包括先頭我哋去過嗰度啦，又或者而家企喺呢度啦。咁啊，至於其他仲有冇餐廳咧，應該都有嘅，因為佢唔想山頂咁多餐廳擺翻晒喺下邊。據說連肯德基都冇咗啦，環保啦可能。咁啊，喺樓下食完嘢，咁咪坐個纜車上去行山落嚟咁就得啦。咁啊就唔上去啦啊，因為留翻下次啦嚇，5蚊一位啊，人行。最後嚟到呢度就係嗰度入山啦，你可以用你嘅微信預先購票又得啦，喺嗰度購票又得嘅啊，好方便嘅啫。你只要想上，好似連羊城通拍卡都可以上得到嘅，買票就方便啲啦。隔離仲有便利店添。因為呢度行得太辛苦咧，決定唔上去都正常嘅。但係呢度特別斜嘅，咁啊大家如果有機會翻到嚟呢度，切記，我哋嘅經驗就係坐纜車嗰20蚊。都冇問題嘅，係。咁又或者咧，如果你哋想咧，可以去外語學院嗰個門口啊，嗱西門係啦，一路行又冇咁辛苦，冇咁斜，一路行啊好多休息嘅地方。上到去又可以喺竹城食下咯。不過咧一樣係咁多人上嚟啊嚇。咧我哋睇見嗰啲，我話係國企啊，其實都算嘅。呢啲好大嘅機構，咁啊工會活動，原來咧係廣東省中醫院。咁樣唔怪唔得啦，但係都係要抽一個星期啫，先至嚟搞多啲活動。平時太忙，係啊。梗係搞到嗰啲私人老闆都係咁嘅，其實好多公司都好。要買件衫，買嗰件衫，然之後白雲山5蚊雞嘅啫。啊，白雲山5蚊就好閒嘅。你啲派員咁冇錯。怪唔得統一服裝。係啊，咁梗係統一。我就睇到佢哋心口嗰條繩咯。中醫院。如果咧要坐巴士嚟咧，咁當然都係有，呢度有巴士站嘅。就係前邊呢度，雲台花園呢度巴士站咧，即係南門呢度啦嚇，就方便過西門啊！西門咧巴士一落車行好鬼遠，而且冇咁多。唔係，西門咧就容易上山，容易識別。正反方向都知喺邊。但係呢度咧你要睇清楚啊！你嚟嗰個方向度坐嗰個方向，有可能同一個車站。係啦，譬如前邊咧，我哋會見到24號巴士、24號車。我細個咧。
住白雲區噶嘛，咁咧就係坐呢部巴士啊。不過當然啲線路已經改所以你晒啦。知唔知反方向喺邊嚟啊？誒好複雜喎呢度，唔好問。要過到去對面，過對面好遠冇錯，差唔多行到麓湖嗰度先有。嗯，就係呢度啦。仲有一個可以去到西門口添嘅喎，旅遊1號線。啊，24號車又可以去到中山5路。中山8咯，陳家祠。咁當然係坐啲車兜好耐嘅要。唔係，佢好快。啊，呢個都算快嘅啦。停得少啊，停得少啊。呢個都算快嘅，公交1號線，但係15分鐘一班車。哇，3蚊啊嗰部。有啲已經3蚊啦，係啊，有啲仲2蚊。嗱，如果要翻去西門口，咪坐呢部咯。一氣巴士，一樣都仲係咁多人上山。前面好似都仲有餐廳，我哋去睇埋佢。如果喺我哋屋企過嚟咧，其實就係呢個巴士。巴士唔多。但係咧，我哋屋企嘅地鐵站就係呢個位置。呢個站。唔係，因為佢咧係往呢個方向，哇，變咗3蚊大佬。係啊，3蚊㗎啦。行路翻去算。仲要咁話呢個唔係翻屋企呢條線嚟㗎，喺屋企嚟就坐嚟呢度，淨係坐幾個站3蚊，係咪好離譜啊？但係佢就會經過麓湖咯，嚇。你公共呢度麓湖公園。係咯。唔係啊，淘金北路咁大，係咪？方便喎，呢度仲有充電㗎啦，上邊仲有買票㗎啦。呢度係去明春谷嘅，60蚊一位，一大一小。咁啊，上邊咧有得睇下啲雀仔咯，餵下啲雀咁㗎，嗰度啊。哦，仲有飛索，呢個飛索唔係新起㗎係嘛？起都冇幾耐嘅咋。係咩？咁多個景點就係佢呢個係啊最新嘅。最新。係啊。就係最得人驚嘅。係啊，咪就係飛索咯。喺個空中咁樣。好似上邊咧仲有笨豬跳啊！哇！你哋如果中意嘅刺激嘅笨豬跳，仲有一個係索道啊，垂滑梯落嚟。哎呀！就係喺以前飲茶嗰個地方，不過而家冇咗。如果你要上去白雲山，仲可以坐車㗎嚇。上落係啊，觀光巴士20蚊，雙程都得。但係咧唔包門票嘅係。去到呢度。即係平時我哋就係明珠樓嘅啫，淨係到。係啊，我哋最中意就嚟到呢一度。因為嚟到呢一度就喺呢度可以飲茶。咁換言之，如果你去到摩星嶺咧，你就喺呢度坐20蚊，再加10蚊嚇。摩星嶺係最高嗰個位置嚟㗎啦。到最後就講埋呢個位置啦。呢個位置咧都仲有幾間餐廳嘅。如果我哋平時係行路嚟嘅話咧，其實係會經過呢度行過嚟咯。因為行路啊好攞命㗎，唔適合。呢度咧都有好多餐廳，有賣水㗎啦，有粥粉麵飯啦、牛雜啦，都有㗎。係啊，嗱咁旺啊條路，係咪？係啦，呢度係當地居民嘅地方嚟嘅。就賣水㗎啦，賣包㗎啦。呢度仲有粥粉麵飯啦，好多人㗎喎。係呢啲就經濟實惠啲啦。咁啊，梗係坐得冇咁舒服㗎咯嚇。但係價錢就15蚊咯，一個米粉。拉瘦肉腸9蚊雞。9蚊雞腸粉。牛雜又有，係啊，好火爆喎都。全部介紹晒俾你哋。係話晒俾大家聽有邊個選擇。咁你最想首選一個冇位，你去另外一間，都係冇位，咪另外一間你會揾到有位置咯。最後冇你咪去麥當勞咯，麥當勞實有位嘅。係。2餸飯都有啊，20蚊最貴嘅。咁啊，甚至話燒味飯又有啦，拉腸粉都有啦。大和燒臘啊，食個燒味飯都好嘅，仲有糖水添。豐儉由人啊！係豐儉由人，最緊要有得揀。係啦，廣州就係咁啊，最緊要有得揀。你有得揀，你個貴幾貴又有，仲有豬腳飯又或者食完之後仲可以買份水果食下添，好平嘅呢啲。咪就係村裏邊嗰啲咯，螺絲粉呵。前邊都仲有好多啊，有排講啊都仲，真係諗唔到呢條街越行越多嘅咧嚇。以前經過門口都唔覺得裏邊有咁多。即係係嗱，連麻辣燙、潮汕、前坑手工麵都有啦。同埋咧係有人喺度食噶噃，餃子啊、腸粉啊咁。好彩先頭食得飽啲，咁啊又想食嘅。呢度係食炒河粉嘅，
諗唔到美食街隨隨便便都揾到，呢度應該叫金桂村啊。即係如果你行完白雲山，咁你可以嚟呢度。因為點講咧？譬如好似啱先沙河粉村嗰啲咧，環境梗係靚啦，貴亦都係喺度嘅，係啊，因為160蚊。收費咗人哋。咁啊呢度咧就坐得梗係冇咁靚㗎啦，但係咧其實食嗰啲又係都大同小異嘅。都係10零蚊一個。唔好以為冇廣州人食啊，一樣啊，薑葱雞3個字，幾正講得。面仲有好多，而家幾點鐘？而家1點鐘㗎喎，星期日。呢啲唔似係遊客嚟㗎喎，係咪咧？都唔係喎，都有啲遊客喎。嗱，譬如好似啲咁，屋企人啊帶埋啲小朋友過嚟食牛肉果條啊。好似仲幾正宗咁喎！對面仲有河南之寶燴麵，係潮汕菜多。我講如果咋，即係我行唔到嘅，但係講個方向，如果一路行過去咧，其實就係沙河嚟㗎啦。呢度沿住地鐵線咧就係，呢度就係金桂小區。有得揀。外地人比較多。所以啲物價指數亦都唔會太高。係啊，其實廣州點解話最宜居咧，都係嗰句啊，你住嘅有得俾你揀，有平有貴，咁你生活又便利。嗱，好似阿外賣小哥咁，都係喺度食個燒臘飯咁啊，解決完佢嘅午餐，咪繼續可以揾食啦。10幾零蚊啫喎，你咪城中村咯，咪就係賣下水果啊，咁啊村入邊嚟㗎啦。咁就行過去沙河地鐵站咯。咁啊，根據地圖顯示咧，就喺呢度行過去得嘅。咁啊，睇下得唔得啦嚇？總唔會賣咗我去嘅。呢又有一個市場添，我哋經過呢度出翻外邊大路行過去地鐵站啊，大概25分鐘左右咯。咁啊，如果有水果可能會買啲。都係大多數都冇明碼實價，口亦都唔係太多啊！市場唔寫價錢。荔灣區最正規，佢呢啲監管部門都有要協助嘅嚇，要干預嘅。你啲菜都唔寫價。荔灣越秀呢度呢度係屬於越秀區，但係好近白雲區。最正規就荔灣區。係啊，大市場都寫唔死。嗱咧，全部唔寫咁我就。嗱，你睇下龍津路嗰啲啊，幾錢？係啊。通常唔寫價錢我哋都唔睇嘅。唔睇。到呢個廣園東路。以前係郊區度寫。係啊，依家咧就唔似郊區啦。以前啲車都少嘅。而家廣州個城市啊，唔好話呢度郊區啊，要去到從化嗰啲有山有嶺先叫郊區嚟。賣啲汽車零配件市場啊咁啊，不過各位觀眾咧冇乜嘢啊，最好唔好翻嚟呢邊，即係都好少會嚟到呢邊㗎啦，應該都白雲山行完咁啊，坐翻地鐵，我哋周圍帶大家行下，唔上白雲山落嚟呢度行咯。因為呢度咧外地人多，條路又闊咧，唔似翻去西關。西關佢做唔到啲電動自行車係好多嘅。嗱，外邊又有啦，裏邊又有啦，係咪？嗱，全部都係嘅。我哋都唔影後邊嗰段咧，因為都係行去地鐵站嘅啫嚇。下集見，拜拜。